大家好，我係 Sam Sir，依家讀緊香港中文大學主修醫科。咁我喺 DSE 嘅 Phy Chem 數都攞咗5星星啦，然後 M2 同 Bio 都係 High 5星。咁我喺進營咧，主要就任教 M2 科。咁今日就想分享一啲我嘅上堂片段咯，等大家可以了解一下我嘅上堂風格啦。唔講咁多，去片。呢一條有一 part 係當年全卷答對率第2低嘅題目，2分嘅標準答案入邊咧，min mark 只係去到0.07分嘅啫，甚至係唔夠0.1分嘅。咁如果去到呢一度咧，咁我哋就要 consider 下 right hand side 究竟係一個咩 form 啦。咁我哋去到呢度咧，就應該係要透過題目嘅右邊 put n 等於 m 加一啦，去知道右邊嘅 form 究竟係點樣啦。我哋想要嘅 form 係咁樣噶嘛。簡化咧就會係 m 加3乘2嘅負 m 減1次。我哋想砌到呢一個 form 出嚟，最尾咁咧 observe 下咧，我哋見到左邊二減咧已經有噶啦。我哋想做嘅咧就係將右邊呢兩個 term 變成呢一個 term。咁點樣做到咧？首先我哋為咗自己唔做錯嘢咧，我哋盡量喺 factorize 之前咧抽咗符號先，或者有自信唔做錯嘅話，都可以唔使呢一步嘅。咁我哋依家淨係需要喺呢個括弧入邊抽 factor，咁我哋可以就做到兩嚿嘢變一嚿嘅效果啦。P_m 加1都係啱啦。If P_m is true， 補充下 m 係啲咩？因為我哋 introduce 呢嚿嘢，所以我哋要補充俾人睇。m 係 positive integers 咯。咁呢一個 symbol 咩意思咧？呢個係 belongs to 啦。n 咧就係 natural number 啦，係一個1、2、3、4嘅 positive integers 嘅 set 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會問包唔包0咧？咁咧 DSE 咧就應該係唔包嘅。natural number 嘅就係 positive integers，所以我哋可以咁樣寫嘅。咁所以咧 by principle of MI， 咁希望大家通過頭先嘅片段可以了解到我上堂嘅風格啦。如果想睇多啲我嘅教學片，可以註冊會員去睇我嘅試堂啦，又或者購買我唔同系列嘅短片。多謝晒。